後生仔啊，生日啊，一定要切翻隻燒豬啦！咁多朋友啊，送咁多酒俾我咧，搞到我真係變咗個酒類博主啊！以前我哋嚟中環廣場倒數，而家今晚都係嚟中環廣場倒數。Let's go！ 到咗你生日，到生日。我哋落深圳開會都係咁嘅。咁多朋友咧，呢度我統一多謝翻晒啦！大家嘅禮物咧我都收到晒啦，但係點解全部都送晒酒俾我嘅？我係一個美食博主嚟喎，變咗好似酒類博主咁樣樣啊！呢度咧我哋多謝燒鵝漢嘅漢哥親手燒兩隻燒豬俾我哋啊！漢哥嘅，我哋呢度回到未來嘅老闆，京路麥道會嘅老闆，江南西魚盞嘅老闆，同埋我哋銀燈嘅老闆，香港歌手迪仔。呢個飯聚咧的確有啲社團開會嘅感覺啊！真係多謝咁多朋友俾面過嚟啊！有三哥同埋有星仔啊！呢個亞一鮑魚嘅長壽麵咧，再加埋你嘅燒豬做翻剪菜咧，我哋個飯局咧就開始啦！真係太公分豬肉，人人有肉啊，人人有份啊！呢個陣勢，呢個長台，除咗回到未來，我都諗唔到邊間有啊！呢間鋪頭叫咩名啊？一人俾200蚊佢哋。今晚嘅3個蛋糕咧，都係我旁邊呢位識食男女啊嘅燃燒提供啊！多謝埋呢兩位身邊重要嘅女人啊！